啲小朋友喺度攞啲蛋糕啊、沙律啊，自己慢慢砌咁係好開心。每條村口肯定都會見得到嘅榕樹頭啦，又或者風樂里牌樓捐款方。食辣嘅小朋友最高興。我仲要係食嗰個牛肉，就唔係辣椒添啦已經。哇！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啊！而家朝頭早8點半啦，我哋又瞓到好舒服。咁依家咧就去食早餐，咁啊應該係去翻琴日嗰個廳嗰度食嘅，因為我哋唔知道早餐係咩樣，會唔會好似琴日嗰啲咁？咁啊簡單食少少就算啦嚇。如果係好精彩，咪食飽啲咯。係啊，應該係會比琴日嗰個要下午茶要好嘅，多啲嘢食啲嘢。咁啊再嚟今日嘅行程，我哋食完早餐就會出去外邊溫泉酒店外邊、溫泉度假村外邊簡單行一下。休息一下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揸車過翻去水口鎮嗰度食中午飯，行行市集，睇下水口鎮係點嘅，咁然之後就翻廣州噶啦，好簡單嘅即係行程，出發啦！到食早餐時間啦，竟然有炸蝦餅嘅喎，一件咁大把啦，跟住呢個我估係油炸鬼吧嚇。兩個，仲有個咁得意嘅腸仔喎，呢啲梗係要高熱量食物啦。然之後仲有菜花，或者呢度寫住係溫泉蛋，或者小朋友不緊嘅豬紅湯辣嘅，同埋小南瓜。可能我哋落得嚟比較晏啊，成個廳咧都係人嚟嘅，咁可能咧放假原因吧嚇，好多人，似乎咧仲有多士都有喎，但係超級多人。之外咧就有綠粉麵嘅檔啦，然之後呢度咧又有蔬菜沙律啦、麵包蛋糕啦、水果啦。不單如此，嗰度仲有點心啦，即係一籠籠蒸嘅點心啦，以及外邊咧仲有個拉腸粉嘅。咁我哋咧一早準備咗一杯咖啡俾個老婆啦，我呢杯我未飲，佢嗰杯咧已經飲晒啦。咁同埋個女咧就攞咗呢啲嘢嘅。至於我咧肚餓啦，食下啲嘢先啦，係啊。咁啊腸粉嗰啲應該未必會叫嘅。個炒麵還可以啊，試下腸仔，個女都夾咗2嚿，但係咧我好怕佢啲皮好硬啊，唔知會唔會？確實有啲硬嘅，淨係食裏邊啲肉咯。咁佢呢啲咧係脆皮腸嚟嘅，可能我哋落咗嚟啱咧，嗰啲水分抽乾咗。其實脆皮腸唔應該係咁樣煮啊，有啲水浸住佢嗰種最好。不過咧，可能小朋友夠多啊，小朋友食啲開心。個女咧其實嚟到呢度好開心嘅，咁咧有2杯咖啡俾佢。哦，咁我嚟咗呢段時間發覺咧，小朋友超多，放假啊嘛，但係咧小朋友咧就玩得超開心嘅，都係嗰啲攞碟腸粉，佢咧就攞碟腸粉，我試下呢個蝦餅，有冇攞蝦餅啊？好凍啊！咩好凍啊？蝦餅係咩？正常啦，係咁嘅蝦餅，因為佢唔可以熱住噶嘛。至於老婆咧攞咗1籠點心，呢個係咩？韭菜餃啊！老婆嘗試過去等湯粉，好多人係咪？我唔等啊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呢度係好長時間嘅自助餐嚟，可以一路食到中午都得嘅，好似話係嘛？好熱啊，唔算好油啊。咁凍係好正常嘅。位係除咗凍啲嘅啫。我哋坐呢個位咧攞嘢食就方便啲，唔似坐後邊。後邊咧就你譬如攞呢啲蒸嘅嘢，麻煩啲啦。嗱，後邊呢度麻煩啲啦。拉腸粉啊！我想睇下，你想食咩啊？個豬紅湯辣嘅，嗰啲小朋友猛咁喺度畢嘅，唔好啊！啲小朋友喺度攞啲蛋糕啊、沙律啊，自己慢慢砌咁係好開心嘅。仲有隻蛋，咁我試下呢個油炸鬼，睇下點樣樣。應該有碗粥嘅，不過我先又懶得攞啫。究竟食唔食粥好咧？白粥係。
哇！呢、個哇，石頭咁硬我識唔食？大家應該睇明啦，自助餐係咁嘅，經常嘅。我食買腸真係食下隻蛋，佢攞咗2籠，咪一籠有1粒嘅粉果係嘛？有各種各樣啊，好多選擇係嘛？好啊！嗱，所以咧小朋友嚟到呢度最開心嘅，食呢個就老婆俾咗啲沙律我，凍冰冰食下啦，都冇所謂嘅。琴晚瞓唔瞓到啊？第一，佢張床係幾舒服嘅，個枕頭都好舒服嘅，係乾淨。啲被都好乾淨嘅，房間乾淨係好好嘅呢一個係最高評價我對佢嘅。沖涼房都舒服嘅。我哋冇體驗過。哦，我係喺房間沖涼嘅。咁但係溫泉嗰部分咧，泉水都好好嘅，但係其他就可能真係一下子人太多啊。佢加下午茶喎，大佬。係啊，其實最唔好咧就係下午茶。其實下午茶你不如唔好鬼切整出嚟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因為嗰嘢可有可無嘅嘢嘅。好有可無嘅啫。真係一搞咗出嚟啊，嗰個體驗感就唔好喎。係啊，食又食唔飽，人又多，係咪？其他大體上都好，至於貴唔貴，係因為而家係旺季，就係過年放暑假嘅時候，咁肯定貴啊。如果到好多都冇下午茶。唔係，而家係放寒假嘅時候，如果到放暑假嘅時候，應該會好平嘅。咁同埋2張大床拼埋一齊都係瞓得到嘅。我哋個女都咁高大啦，你瞓唔瞓到啊？琴晚唔係好舒服啊！佢又有意見㗎。瞓得真好啊，條頸痛，即係嗰個床太軟。枕頭高啊。嗱，佢又有意見啦，我就好舒服，最起碼舒服過之前一晚。之前一晚係唔夠被。即係你瞓喺個膊頭嗰度啊。有個小問題就係，琴晚應該係呢度，我估㗎咋，有人唱卡拉 OK，唱到對面嗰啲可能。唔知邊度啊。總之我哋喺房就聽到啦。嗰啲別墅區嗰啲啊。因為如果咧翻到屋企冇人唱卡拉 OK，其實冇所謂喺度嘈啊嘛。呢度都好安靜喎。咁有人唱卡拉 OK 咧，你係清晰咁聽到佢唱緊咩歌啦，唱到邊部分啦，咁嘅。應該唱到12點零佢就收工㗎啦嚇。開演唱會啊嘛，到第幾輪啦，佢已經開始食水果啦，又有啲蛋糕嘅，佢仲可以咬開啲皮添，勁啊！咁至於我咧就加多碗粥先。老婆整咗碟腸粉翻嚟，好似好靚咁喎。從賣相睇啊，不過你落得咁少豉油嘅咧。牛腩麵喺嗰度啊。哦，呢個腸粉咁樣嘅喎，幾靚喎又真係。唔係出邊，因為喺出邊就冇咩人知。老婆嘅意思咧就話整腸粉嘅喺出邊，喺入邊唔得啊！成個廳都係。哦，如果係擺喺室內就做唔切。同埋女咧就上網查過資料，佢話呢度咧嘅食物係最受歡迎嘅咧係牛腩麵，即係而家排緊隊呢個啦。我見排到出門口啊，不必了。我食少少粥，食埋個腸粉咁啊，差唔多啦，係嘛？佢好食得㗎。咁樣試下先，哇幾滑喎又，佢呢啲要現做嘅就好多人排嘅。可以啊，幾好啊！自助餐裏邊其實算幾高水平嘅做到。係有嗰啲嘅喎。我哋食飽早餐喺附近散下步，因為而家先係9點半啫，啱啱咪附近行下，山頂嗰啲就唔去嘅啦。出去外邊行下，呢度咧係屬於三合盞。其實琴晚咧我哋出過去，點解冇拍攝咧？因為太黑啦，太夜啦，不必了。喂，呢度有遊樂場啦，放寒假小朋友就最開心啦。哇！你一打摔角咁喎嚇，咦？佢仲去打到人哋，哦喲！你睇下嗰啲小朋友喺度跳嚟跳去，幾開心。呢度咧樹木就真係多，好多大榕樹。咁我琴晚睇過啲資料，原來咧佢呢度以前係廣東省啊定廣州市我唔記得啦嚇，工人療養院第3啊，第2好似喺梯面嘅，第1我唔知喺邊啦嚇。
咁啊，以前咧，即係嗰個計劃經濟年代咧，係好多工人療養院嘅。咁後尾政府改革、國企改革，有啲該俾翻私人承擔就私人承擔啦。咁啊，所以用咗呢度。換而言之，啊呢度應該個溫泉係比較正宗嘅。咁同埋佢仲話有當時嘅朱德嚟題詞㗎，係啊，溫泉墟冇錯，呢度就叫溫泉墟。呢度喺台山西北部係嘛？近邊度啊？近涌流鎮啊，其實都係現場睇資料嘅啫。我哋琴日揸車經過赤水鎮、白沙鎮。白沙鎮咁似好近端分。白沙咪就係我外公嘅老家咯，好似係咋嚇。不過咧，因為台山開平啊，好多地方都係合併下分開啊，各種咧4.5萬人口，即係呢個鎮三合鎮係嘛？咁啊呢度旅遊資源就特別多啦。咁應該嗰個位置咧，嗱呢棟樓咧就係我哋琴日所講嘅民宿嗰部分啦嚇。咁啊喺呢度咧就可以行翻過去酒店大堂，即係琴日我哋充電嗰度。咁啊上酒店房間呢度又得。至於溫泉咧，其實喺呢個方向嘅，咁啊我哋今日唔會再浸噶啦，我哋唔係咁懶忍嘅啫，就出咗嚟呢度。琴晚咧我哋食完燒烤之後咧，佢哋兩個仲覺得好肚餓，就出嚟買咗個杯麵食。係啊，火車頭，不過唔係餐廳嚟，裝修緊，我見到係啊，琴晚睇過啦。咁同埋外邊係好多餐廳，只不過而家太早啊，佢哋未夠鐘開工嘅啫。夜晚都幾旺㗎。嗱呢度有個男人喺上邊，呢個海洋苑，睇上去裝修幾好㗎。我琴晚都見到有位女士喺嗰度食晚餐咯。咁對面咧，嗱呢度係有巴士嘅嚇，806巴士。不過我諗大家都未必會坐巴士嚟啦吧。咁同埋仲有，琴晚我哋食燒烤係好似呢個昌和餐廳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因為咧，我哋琴晚出嚟嘅時候就見到嗰個哥哥仔係坐住喺度嘅。咁啊又有嗱呢個裕東餐廳裏邊仲有溫泉。旅館嘅呢度，咁啊當然價錢係比較平㗎啦嚇，唔會話600幾蚊一晚嗰啲嘅。嗱呢度就係有巴士去火車站，咁好耐一班嘅呢啲，但係咧就有咁啊睇下啦。嗱下邊佢呢度咧係有個曲數佢，咁就知道幾時有巴士嚟㗎咯噃，係咪？點關注不迷路啊！台山高鐵站可以去到，係嘛？咁啊梅家大院又可以去到。咁一日咧有6班車嘅去台山高鐵站嚇。咁如果話唔揸車嘅，咁咪可以坐巴士咯。譬如好似依家講9點10分，趕唔切就要1點鐘先有車㗎啦嚇，一定要計好時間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係休閒遊嗰種，其實我覺得 OK 嘅。幾錢係唔知，不過呢啲都係10蚊8蚊嘅啫。咁啊就係咁樣嘅環境啦，幾好啊，幾舒服嘅。賣下土特產啦，全部掛晒啲燈籠啦。如果我哋琴日係要喺呢度食飯嘅咧，就會嚟呢2間㗎啦嚇。係呢一間屋都咁有特色㗎，係咪？似唔似以前嗰啲騎樓屋咁樣嚟食㗎喎？只不過佢俾私人用咗啫嘛。嗱呢度有塊路牌睇住啊，前面一路去係台城㗎啦。不過梗係需要好耐時間啦嚇。同埋又有超市啊！呢個超市好得意啊！佢係無人值守超市嚟，24小時。你攞個微信掃門口咧，咁我開門入去咯。攞咗你嘅嘢，除咗煙仔同埋酒之外咧，因為嗰個係要登記嘅，即係16歲唔買18歲以下唔買得噶嘛。除此之外嗰啲自己掃描、自己俾錢咁就得噶啦。如果攞多咗咧，佢係會唔俾你出門口，好先進噶啦。到台山啊、開平啊、江門啊呢度附近咧，隨便都可以見到騎樓啦。呢啲咁樣又係騎樓，仲要嗰啲風格幾特別。呢個係似3聯排、2聯排啊，起碼有4間房，未計樓底嗰度喎，真係幾特別啦。隔離又係，呢度仲有小超市添，生活超市嚟買下汽水啊、果汁啊。咁如果到夏天咧係幾好嘅，但係唯一一個小遺憾就係個房間係冇雪櫃㗎啦嚇，也就僅此而已啦。仲有呢個咁樣早餐檔㗎喎，
不過我哋喺裏邊食咗就肯定唔食嘅啦。呢個係綠粉綠麵嘅達記鮮肉早餐店。前面仲見到有好多高樓大廈、住宅樓，但係唔去啦。呢度應該就係比較鎮中心啲咯。咁誒又有早餐檔啦嚇，唔去啦，我哋翻轉頭啦。咁啊，計劃一下行程係可以坐高鐵去到台山，咁啊計好時間喎。然之後咧就坐巴士過嚟呢度浸溫泉。淡季嚟啦，唔好而家啱啱放寒假嚟，因為點解而家咁熱鬧？再過多個零星期就過年啦，過年咧咪周圍走㗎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交通係好擁擠，到時春運好多人翻老家㗎嘛，到時唔係一個適合嘅旅遊時間，而且好多人都要留喺屋企拜年啊各種㗎嘛。咁咧而家嚟遊玩就最好啦，同埋今年通常啊，唔好講今年，通常寒假都係好短嘅，好可能元宵節都未到就已經係要翻學嘅，尤其咧我女呢啲牛龜咁大更加添啦嚇，所以咧到而家好多小朋友嚟玩嘅，一家幾口咁帶住小朋友好開心嘅。我真係估唔到咁多人都。係啊，因為我哋特登係就翻星期日。就唔好星期五、星期六，哇！啲房幾滿啊！我哋喺行團都係得一個定一兩個啫嘛，都唔係大團、大巴嗰啲，我哋都見唔到大巴。一個係廣東嘅嗰間，全部都係自己揸車啦。可能嗰個公司都唔係係公司都係借個地方開會嘅啫，我估。哇！裏邊浸溫泉夠大咯，唔會話好逼傑。即使係咁多人都好啦嚇，小朋友玩得好開心，總之就。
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經過差唔多1個鐘頭車程，而家差唔多12點啦嚇，我哋嚟到開平嘅水口啦。咁咧，我哋會喺呢度行一行市場先，因為咧太早去食飯咧就太早啦。咁咧行一行市場，因為咧今日食完中午飯之後，我哋就會翻去廣州噶啦。而架車仔咧可能都擺唔落啦，但係如果見到有抵買嘅嘢，我哋都會買啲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水口市場，我哋好似嚟過一次啊，但係當時因為夏天定唔知點咧，好似感覺冇咁熱鬧啊。而家好似好熱鬧咁喎嚇，係趁墟咁喎。咁仲有一個原因，可能因為差唔多農曆新年啊，啲乾貨啊要攞出嚟賣下，做下生意啊嘛。好似啲咁啲提子一抽抽掛晒喺度，又或者買啲葵瓜子啦、糖果啦。啊，買啲新衫過年啦，呢邊啊賣碌柚啦，咁啊又有香蕉啦，幾開心喎！或者對面係賣金嘅金器嘅。同埋仲有掟波仔啊，換公仔嘅，幾熱鬧喎呢條街。咁而且有個事情咧，就係我哋其實已經嚟得遲咗㗎啦，懶啊喺嗰個酒店度挨咗好耐，周圍跨嚟跨去又晏起身。如果唔係再早少少嚟，可能會更熱鬧啊！即係有個墟咁嘅咯。通常咧趁墟啊，去到中午12點咧就肯定係收攤㗎啦。佢哋好早出攤嘅。對面又有賣栗子㗎啦，呢邊啊賣蔗㗎啦，芒果㗎啦。阿老細咧已經係收攤啊，執好晒啲衫，咁啊揸住部車周圍去賣衫咯，咁啊揾食啊，係啊。對面啊仲有啲襪啊、手襪啊嗰啲五金百貨賣添。咪又有牌子貨啦嚇，同埋仲有龜苓膏，呢度寫住有梧州涼茶，正宗梧州龜苓膏。我哋又嚟咗水口鎮啦，咁咧其實係揾洗手間嘅，咁但係咧行過呢段路發現啊，都幾現代化，唔係幾熱鬧，但不太現代化。咁有好多賣手提電話鋪頭啊，賣金，講明咧，即係住嘅人其實都幾多嘅。同埋啱先我哋喺轉入鎮嘅時候咧，見到有好多嗰啲賣衞浴用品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洗手間嗰啲洗手盤啊，仲有咩啊？廚房嗰啲台嗰啲嗰啲叫咩？洗菜台啊，類似嗰啲啦，水龍頭嗰啲啦，咁啊講明呢度啲產業都幾興旺嘅，即係生意好咯。鎮裏邊又有市場，又夠古舊，咁呢度咧仲有一條好古舊嘅騎樓街，唔知我哋食完飯可唔可以過去睇下？依家咧就因為嚟晏咗啊，去市場睇下熱唔熱鬧先。熱鬧有嘢買就買啲，冇嘢買就去食午飯。呢段時間發現都係賣衫啊比較多啊嚇，低價促銷6.9折，29蚊啊有條褲。呢度啊賣嬰兒用品，賣奶粉都幾好啊，人口比較多嚇，係。做生意嘅都多咗。係做生意嘅都嚟，有生活超市，都係好似先頭所講啊嚇，唔係話好現代化、好現代化嗰種，但係咧係人氣係夠旺嘅。咁睇見啲車停到咁啊，大家都知啦嚇。
咁啊，經過不遠，我哋終於嚟到市場嘅，又係呢種市集嚟嘅。如果我哋又再早啲嘅話，我諗呢度應該會好熱鬧。呢度咧上邊寫住豐樂村，應該係水口鎮嘅豐樂村吧嚇。又有菜賣啦，咁我哋可能會買啲嘅，真係有生菜、娃娃菜，又有龍牙豆，我見到辣椒。都係啲農民阿姨攞出嚟賣呢種噶噃。仲有叫做晨光酒家招積台山黃鱔飯，可唔可以喺呢度食咧嚇？我而家非常之肚餓啦，行一行先啦。咁其實我哋有做功課，準備去邊度食嘅？呢度嗱樓下咁喎，晨光燒臘樓上唔知有冇開門啫？行下再講啦。喺每條村口肯定都會見得到嘅榕樹頭啦，又或者豐樂里牌樓捐款方明啦，應該就講緊呢一個啦嚇。咁啊，始終都係嚟得太遲啦，所以咧唔算好熱鬧，唔算好墟冚。行下呢邊啦，不如係啊，呢邊似市場喎，嗰啲菜葉啊，一地都係啊，同埋都係以賣水果居多啦。嗰個字寫住啊，鏽跡斑斑水口市場。於今晚我哋就會翻廣州㗎，咁啊，所以咧就睇下有冇啲肉啊買啊，排骨23，新鮮上肉8蚊8咋，你睇下。賣下啲砂糖桔啊，2蚊1斤啊咁咯。金蛋子應該係啲桔仔吧，同埋一啲角仔啦。呢個係番薯乾，我記得呢邊啲番薯乾都好似幾好食嘅。咁啊，同埋仲有一啲呢啲拜神啊，呢啲係一個個圓咁嘅波波咁喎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翻到嚟呢邊咧，見到有好多好有特色的食物啦。好似阿婆細個都有整過俾我食嘅嚇，同埋呢度又係賣衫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今日過嚟水口鎮咧，係因為一位觀眾要求我哋過嚟拍攝嘅，咁啱又喺我哋翻廣州嘅路上，咁啊過嚟睇睇嘅。而且咧，開平啊、台山呢邊咧，黃鱔煲仔飯又好食，我哋又想再食多次黃鱔煲仔飯啦。啲街坊啊，買下啲笑口棗，我見到牛耳仔，同埋呢度有一檔，哇咁樣淥粉淥麵嘅。同埋凍肉啦、豆腐啦，呢度入去咧就係市場嘅室內部分，就係水口市場啦。咁啊，入唔入去睇下？我哋室內部分入去望下，睇下有咩啱食啦。嗱，又有燒鵝、燒雞、乳豬，裏邊可能過咗最熱鬧嘅時候啦。我一嚟到啊汕頭牛肉丸，跟住係燒臘，可惜睇唔到幾錢啦。譬如好似呢啲咁燒鵝，好啊燒鵝，幾靚啊燒鵝，係或者等陣食燒鴨，係燒鴨，係因為考慮到一陣間我哋可能都會食燒鵝嘅，咁啊唔忍住手先嚇，忍住手先。呢邊係賣蔬菜嘅啦，賣蔬菜就應該唔會啊，就陽春豬肉。3點半供應新鮮豬肉喎，即係湯圓送過嚟嗰種，但係可惜睇唔到幾錢。不過賣豬肉檔隔離有賣臘腸嘅，有埋腸衣，應該又係有提供做臘腸嘅服務啦吧嚇。咁入到嚟市場裏邊咧，發現都幾大，除咗冇明碼實價以外咧，都幾齊整嘅喎，擺得嗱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咧，各位菇啊、菜啊。好多選擇都有，哇！啲白菜就係好食啊，煲湯又有生菜啦，又或者呢啲芹菜、大芹菜啊、葱啊，好多都有嘅。咁啊都熱鬧，正如先頭所講，真係人口幾多嚟到中午啦。
按道理佢哋應該都翻晒屋企食飯噶啦嘛。如果朝頭早嚟會好啲咯，都係我哋懶。仲發現一隻大白貓添，但係咧佢好似唔係好理人，可能年紀大啊隻貓。嚟呢度發現有好多貓啊，咁啊通常老城區都係咁嘅，就老城區不可避免一樣嘢就係有老鼠啊嘛，即係老鼠養啲貓咪得咯。咁好多種類都有嘅，啲貓生活得好自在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其實市場簡單睇過啦，都係冇乜嘢買嘅嚇，因為由於嚟得太遲，我哋依家咧就去食午飯，因為都唔早啦，12點半㗎啦嚇。食午飯咩啊？哦，2蚊芝麻糊，未見過咁平係嘛？豆腐花都係。又嚟到我哋喺開平江門之旅嘅最後一餐啦。咁啊呢個咧都係老婆揀嘅。咁啊食燒鵝嚇，好似話係咁啊大酒樓呢種嘅。哦呢度咁又幾企理喎嚇。好啦，我哋入咗嚟飯店呢度啦嚇。咁啊而家已經係中午1點㗎咯喎。因為附近咧好多我先頭所講嗰啲胃肉批發啊嗰啲鋪頭咧，好多老細咧就中午過嚟呢度食飯嘅。咁啊呢度應該係附近比較豪華嘅飯店酒樓嚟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停車嘅位置，上高速公路極方便嘅。咁啊仲有呢個胃肉啦，附近好多呢啲胃肉嘅公司，水暖廠。咁因為起碼好多溫泉酒店啊嘛，佢哋都要買呢啲啦。咁啊其實係好好生意嘅，又有物流。咁一有呢啲咧就附近帶動到好多產業鏈㗎啦。咁喺呢度咧就上沈海高速。首先咧就海底世界就不點了嘅啫，啲唔係我哋喜歡食嘅。咁啊仲有湯嘅，豬仔薯菜乾燉豬肺五指毛肚都有嘅。咁我哋想要個拼盤就齋燒鵝咧就唔係齋燒鵝，係淨係燒鵝咧，好似有啲寡。我哋想要一個雙拼啊、3拼啊、4拼呢啲咯。咁啊又有燒肉啊，又有燒排骨，又有燒鵝咁咯。咁啊仲有半肥瘦叉燒、白切雞、一應俱全。豬仔飯咧就因為都食過啦，就不點了嚇。雞半隻咯。嚇咩話？鹽焗雞半隻。鹽焗雞海鮮嘅，但係大多數咧都係時價。咁我哋早幾日先食過海鮮，又不啲啦。咁但係最起碼證明到咧，呢個飯店都幾具規模啊嚇！肉絲銀魚仔蒸茄子又有啦，炒菜花啦，枝竹羊腩煲啦，而且全部都有圖片。瑤柱海鮮泡飯我好想食啊！煮食咁啊，又或者臘味焗飯又得，生炒糯米飯又得，銀絲米粉今朝食過不必了。紅糖發糕，咁啊，然之後個女咧就要點一份酸湯肥牛係嘛，都好啊。陳皮骨幾多嘢食喎啊！清蒸水鴨哇，蝦米魚餅甜水蘿蔔絲，阿婆成日整俾我食嘅以前，真㗎嚇。如果早啲嚟呢度仲有飲茶添喎嚇，可惜我哋嚟得太晏啦。鹽焗雞好啊，落單啊，肚餓啦。係啊，燒即係拼。跟住肥牛，跟住嗰個孜然牛肉，好泡飯嚇，好肥牛，好落得。一個送上嚟咧係燒味啊，有燒排骨。其實我好期待燒排骨啫，係嘛？燒鵝可能應該冇嗰日咁靚。係應該冇嗰日咁好啊，食咗再講啦嚇。色水幾好啊嗬？呢啲。燒排骨係，我啊先試下燒排骨先啦，嚿細細地嘅呢嚿，哇滴晒汁咁嘅喎，燒得幾好，係。
今朝早餐唔係好夠飽。自助餐你都唔係啊夠飽嘅真係。我哋今朝食早餐嘅時候，有個妹妹過嚟問工作人員嘅問卷調查，一切都幾好，就係佢自助餐太細嗰個地方，尤其係下午茶嗰餐幾好喎，燒排骨係嘛？佢係中意我夾嚿呢個軟骨㗎，咁又唔使呢個。佢有純燒排骨嘅。有窿邊先好食嘅嚇，有少少窿，唔好太多喎。燒排骨正。呢個有少少肥同埋近軟骨，幾好味喎！佢調味做得嚇。我哋總結咗個經驗咧，今次我淨係講溫泉嗰部分啦。都係出去外邊租民宿，但民宿咧就要冒住佢唔夠被啊，各種風險，服務唔到位。呢度服務好到位。同埋你睇下咩情況，即係好似其實上一次康湖咁啊幾好。大家都肚餓，3排2杯，一人一嚿，已經差唔多啦。試下燒鵝上裝係嘛？佢有配酸梅醬嘅，唔使。試下呢度，都肥嘅喎，脆皮，都熱嘅。因為台山啊、江門啊、開平啊呢邊咧，哇，練翻好多燒鵝，係。但係同日出發嗰日差得遠喎。同琴晚都爭，好似琴晚喺嗰度浸溫泉幾鬼凍啊！出發嗰日最凍。出發嗰日最凍係，即係琴日咯。食住嗰啲燒鵝都覺得凍嗰啲咧。琴日中午前日中午。最凍第一日。係最凍第一日係第一日啊！試下燒鵝。所以我一味都想食嗰啲煲煲湯嗰啲，而家你唔使啦。哇！燒鵝都幾好啊，乜係冇第一日嗰日咁好嘅。放嚟呢度。都好，我中意呢種多啲。咁你唔使下。咁同埋呢度咧，開平啦嚇，其實咧好近客運站㗎。咁喺如果大家唔怕麻煩啦，其實喺中山八路係有巴士過得到嚟嘅，一路坐咁啊，當然需要好長時間啦嚇，加埋塞車啊各種。有泡飯唔使飯啦，海鮮泡飯啊嘛，係咪？咪唔使煮食啦。接落嚟啊，到酸菜魚啊，你開光啦，哇！睇下有啲咩牛肉，唔係酸菜魚啊，講錯啊，水煮牛肉，咩嗱？有啲蓮藕，有啲牛肉，啊呢啲又要送飯嘅。但係我哋叫嗰個海鮮飯。係啊，試下啲牛肉啦，咁佢又唔算話勁多油咁樣浸住嗰種咁嘅噃。有啲蒜頭、葱應該係爆過嗰啲味道，咁仲有啲芽菜啊，下邊應該娃娃菜咁嘅，哇，好香啊！擺住喺個碗嗰度，試下味道先。哇！好辣啊！係啊，好辣啊！哇！水煮牛肉。哇！中意食辣嘅小朋友最高興。我仲要係食嗰個牛肉，就唔係辣椒添，你已經。哇！係邊個配菜辣到，所以咧都係要一個白飯好啲啦，係啊。太辣頂唔順，試下個蓮藕。好彩而家冬天啫，熱天我頂唔順嘅。爽口。啲後生仔係中意食呢啲。後生中意食呢樣，係收埋喺下邊，點少少汁好啊！要停乾嗰啲辣汁先得，不過係真好食嘅。就係過年紅紅火火啊嘛，夾件青瓜啦，哇咁大抽啊！夾件牛肉咧，同埋我想再夾啲娃娃菜。最辣嗰啲。最辣呢個啊！
生菜係最辣嘅。我呢個時候泡飯都到啦，海鮮泡飯喎今次。有咩料咧？粥咁嘅，好似係都好啊。睇下有咩嘢先。蝦，有啲冬瓜啦，好碎嘅切到，咁啊泡飯嚟嘅。蝦粒，咁樣嘅喎。呢邊啲米咧真係靚，有幾絲苗嗰啲米。呢個可以俾我拉嘅。食埋嚿排骨咯。我食埋嚿排骨啦，我食排骨啦。呢啲唔好打包喎。打乜鬼包食啦？係，仲有件皮添，呢啲唔好浪費。唔要啦，咁你食埋一嚿。你要啦，我要呢嚿嚿。哇！好味，分兩嚿多啊。叫咗2碗飯就幾好。係啊。因為嗰啲餸比較辣，叫唔得。咁唔緊要啊，等陣就翻廣州噶啦。啱啊。所以冇乜所謂嘅，今晚繼續食呢啲。可能唔打包噶啦。哦。盡量食咗佢咯，係。盡量食嗰個食算。打包嘅原因因為車上邊仲有好多打包未食，嗰啲螺啊、嗰啲蟹啊，係嘛過癮。嗱呢種嘢係越食越過癮，越食越想食，食到頂唔順嗰陣就停手嘅。係。同埋佢真係煮得幾好，唔係嗰啲好油嗰種感覺冇。我哋去過呢幾個地方咧，都係遊客地方啦。最尾翻嚟水口呢度啊，做生意嘅地方。又有騎樓街嘅，騎樓街我哋簡單望咗兩眼，因為之前都去過，原來嚟到我先記得，因為我哋去嗰啲地方太多咧，好多時候冇記性，唔記得咗。但係上次咧就係簡單經過望望嘅啫。兜咗大圈嚟嘅。係咪啊？又幼兒園又成，跟住又喺入邊飲咗個涼茶。今次跑埋又就咁啊，放咗個無人機就走人。不過嗰次咧係夏天嚟嘅，我記得係應該上次我哋去康橋浸溫泉嗰次個女友同我哋嚟嘅。好啦，食埋個泡飯咁就已經好飽啦。其實應該先食泡飯先嘅，因為食啲重味淡味冇理由撈埋嚟噶嘛。不過唔好理佢啦嚇，我哋食嘢都係咁嘅。有肉碎、冬菇粒、菜心粒，啲蝦切咗片，切咗粒，冬菇。我好中意食呢啲嘢。幾好啊！又有肉又有菜咧，所以啲味道啊好鮮啊！仲有蝦咁啊，最好啊又唔會好大負擔。如果早餐食呢個就 perfect。我哋問個女邊餐最開心，應該就係旋轉餐廳嗰餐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我估到佢。咁啊，如果你問我邊餐最滿意，應該係海鮮，係啦。咁啊，係。咁琴晚冇食晚餐嘅，但係如果講餓咧，就琴晚嗰餐最哇！我都因為浸完溫泉咧，係令人好肚餓，好肚餓。咁我哋因為架車又細咧，冇辦法話擺好多即食麵啊、杯麵啊喺個車度，冇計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喺市區買定啲，或者好似先頭喺嗰個鎮裏邊咧買少少會好啲。咁啊，仲有燒鵝都好食嘅，第一餐燒鵝係嘛？嗰度而且都唔算好貴。啊，最遺憾就係嗰度冇燒排骨啊。嗰個海鮮好食，海鮮嗰個蝦幾硬啊！嗰啲殼咁多個我最滿意嘅嗰個，同埋食到後邊咧有幾隻蝦我冇拍攝啊，係真係有膏，啲膏係好實好硬嗰種嘅，但係唔係大蝦喎，細蝦先得。好，我哋食飽飽，最終埋單186蚊。咁啊，而家哇差唔多2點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路上仲會大塞車㗎，我哋可能會經由順德咁樣嗰度經芳村翻去嘅。喺呢度翻去咧，1小時50分，即係2個鐘頭啦。翻到去4點鐘到啊，又唔知會唔會塞車。咁啊呢個鐘數應該好啲，而且今日咧係星期一嚟㗎嚇，應該會好啲嘅。好啦，我哋3日2夜台山開平之旅咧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咁接落嚟咧，過幾日咧，我哋好快又會有一個之旅，
我哋就會去香港同埋深圳嘅。咁至於先去香港先定再去深圳先啦，定係先去深圳先再去香港先咧？到時再算。咁中間咧就會插幾集我哋喺廣州嘅影片嘅，咁啊生活影片啦，都係或者幫觀眾揾下佢住嘅地方，或者我哋食下早餐咁諸如此類嘅。咁我嘅計劃可能會最早星期3出發去深圳住一晚，咁啊星期5過去香港啊，計劃係咁。咁啊星期5晚又翻嚟深圳咁咯。咁啊嗰啲到時再算啦嚇，我唔知啊，要睇夫人安排。好啦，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